作為社畜嘅我，有得去旅行，梗係最開心啦！仲要係返鄉下日本喎，機票大約4000鬆啲左右。去機場途中仲見到彩虹添。晨早入機場就梗係要揾個早餐食啦。我哋就揀咗正豆同埋 Gordon Ramsay。正豆個柱侯牛腩撈麵98蚊，熱辣辣出晒煙咁，牛腩炆得好腍好入味，撈麵亦都夠晒爽口彈牙。相反 Gordon Ramsay 呢個包加埋咖啡要131蚊，食得出佢啲用料好新鮮，而且食落去嘅時候有種爆漿嘅感覺。大杯辣 a 就真係麻麻地啦，總之就唔值呢個價啦。咁啱見到有表演前嘅彩排，呢條咁長嘅龍係為咗斟熱水噶。每次行呢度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代表又可以搭飛機去玩啦。點知今次我哋入咗嚟之後，喺度等咗幾個字，呢條橋又熱又焗，見到佢拎住呢嚿嘢，心知不妙。原來呢班機有問題，要轉坐第二部，於是我哋就第一次咁樣行返出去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唉，終於上到機啦！今次呢個景幾日後再見，見到你就代表我哋到咗啦。今次我哋坐前邊，所以我就影到呢條隧道接駁飛機呢一下啦。今次我哋喺成田機場搭鐵過去，首先就梗係買咗限定版嘅櫻花西瓜卡先。入咗閘之後就要再買一張指定席嘅飛，先至會確保有位坐。我哋有3晚就住呢度，平均800零蚊一晚啦。間房就超細，又冇雪櫃。雖然佢係有包早餐，但係肥嘢食完第一餐早餐之後就獲利回吐，於是我哋就再冇食過佢嘅早餐咯。另外佢有供應牙膏、牙刷啊、洗頭沐浴露之類嘅嘢，另外仲有啲茶包添。酒店就好近上野站，我哋嘅晚餐就喺附近度食呢一間牛啦，生啤對 High Ball。我哋分別點咗2個餐，一個係雙降牛，一個係黑毛和牛。就咁食我就唔係好分得出，我估計呢個係雙降牛，因為啲油脂分布多啲。呢個就似黑毛和牛，因為牛味就好濃。總之2個都係咁好食啦。2個餐加2杯嘢飲，成為5720yen。呢度嘅麵豉湯居然有牛肉，我哋由入去到走都淨係見到日本人嚟幫襯。食完要去行街落格先可以再戰，於是我哋就搭銀座線去揾晴空塔。喺淺草站落車，唔小心出閘就見到呢一度，忍唔住就行咗陣，好多舊嘢可以買啊！行咗陣，我哋就跟 Google 行過去晴空塔啦。佢話要行10分鐘，千祈唔好信啦！行咗1倍以上，行到隻嘢咁啊！好彩沿路都有啲風景，而且都幾涼爽，景色都唔錯嘅。但係我哋去到嘅時候都差唔多9點幾，佢收10點，於是就唯有下次請早啦。返酒店前必做嘅就梗係去便利店買宵夜啦，薄荷朱古力三文治、豬油雞送走小食各1包。呢個薄荷朱古力三文治顏色就有啲似史萊姆，但係估唔到咁好食啊！麵包就超級鬆軟，薄荷朱古力味道超級夾，我哋好似食緊雪糕咁啊！2罐啤酒，綠色呢個係蜜瓜味嘅，我覺得似蜜瓜梳打水。隔離無糖呢一罐勁難飲，應該唔會再買下一次嘅。頭先喺 Family Mart 買嘅豬牛雞3寶啊，我哋要職員幫我哋叮熱咗先。呢一個豬係最難食嘅。好，我食咗最唔好食嘅嘢，即係呢個午餐肉。我覺得佢好鹹啦，好硬實啦，好午餐肉 feel 啦。阿肥就話好似煙肉。牛同雞呢2個可以一試嘅，隻雞仲有七味粉送添。接近食完之際，有人話要落去加單，除咗買牛同埋雞之外，仲加咗呢隻三文魚。個人覺得三文魚最好食。今日晨早起身去機場，好彩出發嘅時候天氣好好，藍天白雲。雖然係有少少阻滯，好彩最後都可以順利到達。之後幾日要肥嘢一個人揸車，辛苦晒你啦！第一次日本自駕遊感想，一定要去郊區，真係會睇多好多嘢。不過一定要2個人以上揸車，如果唔係1個人揸嘅話，真係好辛苦㗎。
今次真係辛苦晒肥嘢揸足咁多日啦，第一日咁就完咗嚕，拜拜。